我唔識用。誒加係咪加呢度？我等陣，我換一換。點解你哋可以偷懶？豬真係開心啦！你唔喺你哋隔離都開心。拜拜，拜拜，拜拜，拜拜。但係我點樣走啊？我唔知喎，你咪 quit 就走得㗎啦。哇！你好快。拜拜，啱啱多條。哇哇哇！一齊做訪問咁樣。係啊，一齊做訪問。佢話你一齊做訪問。哇！我想講新地真係好嘈啊！一齊做訪問。我個耳仔，我個耳仔要爆啦！咁咪即係我 show 出嚟。係啊 ，show 出嚟。咁啊，影到。我刪咗佢。有冇得細啲㗎？咁佢咪你細啲得唔得？我都想我細啲。呢個係咩嚟㗎？我應該要 face 佢 IG 整。Helen quit 啦，拜拜。拜拜。喂，你要做訪問啊？認真嘅，認真嘅。參加歌詞圈要再試啦。拜拜。好冷靜，我而家突然間耳根清靜。原來我哋真係真係好嘈。啱啱嗰個係咩？啱啱嗰個中場休息嚟㗎。點解佢哋個個一個二個可以玩手機嘅？唔係剪咗短頭髮嘅咩？冇咁簡單，冇咁簡單，大家都比較壓在，仲保留住呢個。但係我已經剪咗好多。我之前啲長頭髮已經去到條腰呢度就係見到 pat pat。但係咧，我覺得吹頭髮實在係太攰。我每日起碼用半個到1個鐘喺度吹頭髮。係啊，所以就決定剪短少少啦，少少。邊推話先講 ID， 先講 ID。Hello， 大家好，我係 IDG 真地嘅圈圈。認真嘅，我喺度講 ID 有咩意思啊？show 緊你。Hello， 元気ですか？元気です。안녕하세요。我而家咧係喺一個 coffee shop 入面啊，我覺得我真係好奇怪咯。我覺得我真係一個好奇怪嘅人。啲人心諗，嗰陣時有個女仔，有少少社恐添。show 緊你 show 緊。Hello， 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嘅 IDG 嘅 first， 我哋第一場專場嘅大型音樂會，超級勁！大家可以請問一下，有咩想體會？即係咩特技或者係有啲咩要求？即係例如可能鬥雞眼，咁我就表演鬥雞眼。Hi， 天青，邊個係天青？可唔可以做射箭咁？係咪咁樣？咁就好，長髮靚啲。短髮我真係想剪短頭髮。
但係大家都話長頭髮好睇啲。好啦，我係我係會聆聽意見嘅人，咁就長頭髮啦。而家都係長頭髮，依然係長頭髮。Sorry， 我寫錯咗，唔係7月4號喺6月。哦，it's okay，it's okay，唔緊要㗎，有心就 OK 㗎，最緊要係有心支持，咁就好滿足㗎啦。哦，媽咪生日正日原來係咁，可唔可以講定生日快樂咁？Happy birthday to we，I'm so 生嘅媽咪 ，Happy birthday to 媽咪 ，Happy birthday to 媽咪 ，Happy birthday to 媽咪，耶！OK， 生日快樂哦！咁就食得開心啲啊！媽咪係重要啲嘅，俾個讚你，孝順。Short hair 一樣咁嚟㗎咯 ，of course， 唔係頭髮嘅問題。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可能我可以試下橙青，係啦，即係等大家 focus 喺佢塊面度。橙青好唔好？大家光頭。轉頭轉頭即係染金佢，咁就係金色，咁就好似一個奇異果咁樣。開始亂講嘢，死我！好啊，有人話好喎，橙青好啊。呢個會喺7月4號㗎，可唔可以舉手或者係嘅心心啊 ？IDG 新地希望新歌，希望我哋係望緊啦，已經望緊，係呢個新歌係進行得如火如荼中，係咁喺上次我哋都係去 APM 嘅時候已經劇透咗好多，即係我哋新地咪自我介紹嘅，之後咧阿佛咧就出賣咗我哋咧，就其實我哋喺我哋嘅自我介紹入面都擺咗一啲關於新歌嘅劇透喺入面，咁咧就要靠大家去發掘我哋嘅小心思同蛛絲馬跡。本身仲諗住咧俾驚喜㗎嘛，即係話好似一聽到新歌先至發現，即係回想其實原來當其時所有嘢都係劇透嚟嘅，已經係早有預示咁樣。冇呢件事，阿佛已經出賣咗我哋，阿佛已經講佢啲劇透咁。望緊，係啊，期望緊咪望緊咯，30，哇，好多心心啊！即係大家都會嚟啦，咁睇嚟7月4號會好熱鬧啦，耶！唉，7月4號，超級開心，超級興奮。咁我哋嘅新歌咧，都係會秉持住呢個好似食雪糕咁開心嘅一個氣氛，係啦，或者係食，係啦，總之就係都係哇新地咁樣 ，very new，very excited， 係啊，一個哇死我啲英文講到似 Randy 咁樣。我想講咧，我呢個係一個貓貓咖啡啦，之後我前面有一隻超級可愛嘅貓咪，超級可愛。我好希望佢可以行過嚟，但係佢睇嚟有啲高傲，佢望落去有少少。
佢個媽媽好 Q 啊，好 Q 啊！轉 Q 啦佢。對面台咧係我嘅朋友啦，然之後咧我啱啱朋友去咗廁所啦，佢而家霸咗我朋友個，好搞笑喎！好搞笑！我俾隻貓嘥 check 咗，係唔好意思。好，大家許願一下，7月4號有啲咩想我哋表演或者做嘅，等我記低之後幫你哋請願一下，睇下阿佛可唔可以滿足大家嘅心願。你寫低喺度，可能話想睇佛爸爸跳鄭多燕，我有啲想睇，好似幾吸引。我知啦，叫佛爸爸、Winto 同埋 Holly 同埋 Mindy 同埋佢哋4個組一隊之後，佢哋4個表演唱跳一首歌，好似好正喎！佛佛聽唔聽到啊？佛佛有冇喺度啊？佛佛有冇得諗啊？呢個我覺得呢個會係全場嘅7月4號嘅高潮咯！如果有個咁樣嘅組合，係咪好嘅諗法？Solo 唱歌，但係如果每個都 solo 唱歌嘅話，就好耐嘅喎。一首歌你諗下，一首歌當4分鐘，然之後23個女仔 solo 唱歌，哇！由天黑唱到天光，都 OK 嘅。如果大家唔介意嘅話，大家一直喺度聽住 solo 唱歌。744唔理我啦，744應該好忙，744。可唔可以做夾麻薯點心？可以啊，夾麻薯。哇，好遠啊！塊面。我個 friend 望佢。之後點心。我一直喺度望緊自己，但係其實我應該望鏡頭先啊！但係我好想檢查自己。即係同埋貓兒。如果隻貓貓可以過嚟就好，佢仲侵佔緊我個朋友嘅位，好似好開心咁，俾佢侵佔個位。大家好，我哋係 IDP 新定，真係好中意呢個手勢，好 Q。得雪糕，即係自己隻雪糕。如果真係個雪糕咧，即係個空係咁樣，然之後個雪糕頭咁大咧，應該會好開心。即係個雪糕頭咁大咧，就一個咁一啖食晒，超開心。許願唱卡通片主題曲，好啊！其實我覺得如果係卡通片主題曲，應該係勁啱我哋新地唱咯。我哋唱
煩惱最多，轉圈下路見你。我只有 solo 出呢首，之後我就會扮一隻倉鼠出現咁。卡通片主題，仲有啲咩卡通片主題曲咧？大家有冇聽過嗰首咧？嗰首叫咩？嗰首唔知咩咩成隻雙臂好似水高士嗰首，佢叫咩名咧？鐘嘉欣唱嗰首啊！我記得彩雲國語，彩雲國物語，唔知彩雲物語唔知嘅主題曲，嗰首歌超級好聽，超級好聽。同埋我細個咧係好中意睇，細個係電視兒童咯，即係咧係一放學咧就會開電視咧去睇有咩卡通片，即係睇放學 ICU 咧。係啊！彩雲國物語啊，超好聽，有聽過。係嘛？睇嚟大家都係同我一樣年輕人，所以大家都會知道呢首歌。勁中意嗰首歌，卡通片主題曲。我細個會睇美少女戰士啦，會睇百變小櫻啦，會睇小丸子啦，動物橫丁啦，哆啦 A 夢啦，數碼暴龍啦，之後爆丸啦，仲有啲咩？嗰隻寵物守護甜心即係我仲好中意一套咧，叫做咩咧？整甜品嘅夢色糕點師，有冇人有睇過？我係超中意睇夢色糕點師咯，係勁 Q，即係佢咧係講有個女仔咧，佢天生咧就好中意。即係佢咧係好大腦一個女仔啦，然之後咧佢覺得自己好似冇乜天賦咁樣啦，然之後咧但係佢咧唯一一樣嘢就係佢好中意食甜品，好中意食嘢，有啲似我家姐。係啦，咁然之後佢就去咗一間學校，然之後就學整甜品咁樣啦。咁間學校咧係專門學整甜品，咁然之後原來嗰個動漫入邊嗰個世界觀咧就係講話有一啲甜品小精靈，咁之後佢哋啲甜品小精靈咧，佢可能就會觀察呢個人類世界有冇啲有 potential 有潛質嘅人啦，咁俾啲小精靈選中咗嘅人咧，就可以睇到啲小精靈咯，你就會喺整甜品嘅路上咧有一個合作伙伴。我細個好中意睇咯，細個好中意嗰啲精靈啊，嗰啲小生物嗰啲嘢咯，即係好似寶石寵物都係咁樣，一醒啦佢就飄下。我隔離有隻貓貓，隔離有隻黑色嘅貓貓，好 Q， 我好想佢過嚟，佢唔理我，超級中意黑色貓貓。我呢個都係黑色貓貓嚟嘅，呢個真係呢個都係黑色貓貓，呢個係一個炸毛嘅黑色貓貓，但係因為咧佢底嗰陣紅色有啲太深，所以睇唔到隻黑色貓貓。呢個都係黑色貓貓。細個咧係守護甜心咧，係真係覺得咧真係以為咧會有起身會有一隻蛋喺自己張床上面突然間出現咯。佢話呢個就係我嘅守護蛋嚟嘅，
細個睇動漫就係會相信入面嘅世界觀咯。但好彩我唔係細個就已經睇上啲識嘅人。媽媽過緊嚟，媽媽過緊嚟，媽媽喺我隔邊，媽媽喺我隔邊，媽媽上嚟啦 ，hello。我而家講嘢好奇怪，佢喺我腳底經過，但佢走咗啦。啊，好可愛啊！所以我個 friend 望住我係咁笑。抱佢上嚟，唔得㗎！貓貓係一個好重邊界感嘅生物嚟㗎，唔可以夾硬嚟㗎。你可以等佢自己上嚟嘅啫。好可愛啊！我細個都有想養貓貓，成日咧見到嗰啲即係身邊啲朋友可能會話有隻貓唔知可能生個 B B 定唔知點樣咧，即係啲流浪貓貓咧，我就會好想養。但係咧，因為媽咪驚貓，我媽咪話咧，即係佢好驚夜晚嘅時候咧，啲貓眼，因為啲貓咧佢哋喺夜晚嘅時候，佢哋隻眼咧會識發光嘅，即係我媽就話好驚，所以佢絕對唔會養貓嘅。好啦，好啦，咁就唔養貓啦。但我都好想養貓，貓貓都好 Q。當然我最愛都係鹿仔啦，鹿仔我愛你。鹿仔係睇唔到呢個直播嘅，但係鹿仔我愛你。其實我真係好想知 APM 而家個環境係點樣，但係我唔可以見，都冇人轉述俾我聽。唔知我嘅同伴們係咪接受緊呢個訪問咧？鹿仔冒號要手信，要咩手信唔得，俾手信就得。新地佢哋簽緊卡仔，原來係辛苦地工作，原來係咁，簽緊卡仔，即係今日有新卡仔啦，係咪即係今日有新卡仔？咁我咁理解，大家互動時間，我都互動時間中同大家互動。咁樣，貓眼有冇啊？Hello，有新卡有新卡真係㗎，我好想睇啊新卡。咁我哋嘅新卡係咪就係我哋粉紅色校服嗰個？好想知啊！我想知新卡係咩樣啊？前面隻貓貓有經過。OK， 得意啊！有 profile 可以拎so that's your name。好開心喎！有新卡。唔知有冇拎咧？我朋友投喂中，加油！你會加油嘅啦。哇，好酸啊！佢話啲咩俾我食啊？哇，好酸啊！佢為咗個好酸嘅軟糖俾我食。呢隻貓貓真係好得意。呢個變咗嘅睇貓直播，但係今日冇我簽名，唔緊要。
我哋好多機，但之後大把機會可以見，我會簽翻俾大家嘅。其實咧，大家睇唔睇明我個簽名係點樣？我每一次個簽名咧都係唔一樣，即係咧係我兩個圓圈啦，一下面咧就一個弧形嘅 HUEN， 之後咧咁我就會每一次咧都喺個兩個圓圈入面咧就當佢一隻眼咁樣啦，然之後就加啲表情佢啦。我喺後嚟咧係好後悔咁樣設計咗一個咁嘅簽名，因為每一次簽呢個名都要簽好耐時間，然之後有陣時咧我哋可能要簽好多簽名啦，咁咧我就會，我又唔想每一個都簽同一個簽名，即係每一個都同一個表情嘅話，我覺得大家攞到就冇呢個驚喜，係啦，所以我就想每一個都簽唔一樣啦，但係搞到我就每一個都簽好多時間，即係去到後尾咧個圓形已經唔係圓形，即係個樣咧都變到好奇怪嘅樣咯。其他簽晒嘅，下次都有機會㗎。下次簽翻俾你哋，咁你哋記得帶出㗎，你哋隨身攜帶，咁樣先至可以簽翻俾你哋。新歌係咩風格？就係新地嘅風格。新地嘅風格係咩風格咧？新地嘅風格咧係千種味覺。默默地努力。點算？點算？唔好憂慮，因為咧辦法總比困難多。一定會有機會簽㗎嘛，係咪先？係咪先？冇事。下次簽翻俾大家。冇派我張卡哦，原來係咁哦，合理喎，冇派我張卡，因為我唔喺度啊嘛。哦，即係其實冇人見過張卡係咪啊？哦，定係我7月4號嘅時候咁派卡咁掉出嚟，掉飛鏢咁樣。覺得 IDG 合唱團點？好 Q 啊！佢哋好可愛啊！即係你咁樣接近佢哋咧，你感受到佢呢個好腼腆，然之後怕怕醜醜嘅一班女孩子咯，佢哋超級可愛咯。之後一個年紀真係好細啦，但係我覺得好犀利咯，佢哋即係諗下佢哋咁細個，唔止係即係好多初中嘅小朋友，可唔可以咁叫佢哋初中嘅女仔咁樣啦？但係佢哋已經係有勇氣去報名參加呢啲 program， 然之後面對住當日可能 APM 咁大場面、咁多人、咁多鏡頭、咁多閃光燈，但係佢哋都完全唔怯場，係咯。同埋我諗對佢哋嚟講都好新嘅體驗，或者又要去練唱歌啊，同咁多人一齊去合唱啊，之後係咯，去面對咁大場面，覺得係好叻啊！佢哋全部都係好期待佢哋之後會同我哋有咩火花咧？IDG 頭先唱咗新歌了，邊個唱咗新歌？IDG 新地以新歌咩意思啊？即係啱啱已經出咗街啦首新歌嚇，等先，有冇人可以 update 我？頭先唱咗新歌，即係嚇，啱啱唱咗新歌？哦，Bubble 新歌，嚇死我咩？我以為我覺得大家有必要講嘢講清楚少少，嚇死人咩？唱咗新歌，我仲以為係我哋首新歌，我就諗第一次派歌我竟然唔喺度，
好啦，冇事冇事。咁我哋新地未上新嗰度 OK 啦。哇！嚇死人咩？講嘢講清楚少少啊嘛，真係。成件事好熱血。係啊，所以話佢哋真係好叻女咯，超級叻。咦，嚟緊我哋都會招募呢個二期生，有冇人已經報名咗啦？或者其實我覺得特別應該要開呢個偶像男生，即係佢應該俾呢個，即係我覺得佢有啲性別歧視。你諗下佢合唱團啦、偶像女生啦，都係得呢個女仔可以參加，即係嗰啲胸懷大志嘅男生，佢咪懷才不遇咯，即係有呢個一腔熱誠，但係可能冇地方可以發展，會唔會啊？圈圈好靚，多謝。多謝，開心。可唔可以做10色？如果我話唔可以咧，新地，三個啊，呢個咯，之前做過呢個，四有啲咩咧？4 2+2係咪就4咁樣？4之後，好熱，我決定太熱啦，好熱啊！然之後6，叮鈴鈴鈴鈴，喂，もしもし，もしもし，出てる，電波電波，聽電話6 ，OK，之後7就，之後我係最近聽 Winnie 先知咧，原來呢個係 Y，唔知係咁樣定係咁樣，咁係 Y 嘅手語咯，即係咁樣 Y，好型啊！我而家先知，其實唔知係咪真嘅，我當係真，因為 Winnie 講嘅。佢啱啱做7、1、8嘅話就係咪有個？係8啊！誒，兩個波波都係8嘅咁樣。8、9仔，狗仔都係9。然之後就係十字死光，咦，陳老師喺度喎，陳老師，陳老師今日係咪 APM 度啊？定係陳老師已經離開咗啦？離開咗嘅直播間。我覺得隔離台嘅人就好幸福咯，因為咧隻黑貓就喺台面嗰度，雖然阻住佢食嘢，但係咧我真係好羨慕咯。隻黑貓而家望住我。Hello。佢唔肯過嚟啊！佢而家攞個 pat pat 得住我。中意短頭髮定長髮多啲？路過，陳老師路過，掛住你啊，陳老師！陳老師掛唔掛住我啊？你唔可以答唔掛住。中學做過最熱血嘅嘢係咩？中學我諗係參加啦啦隊，因為咧我哋嘅啦啦隊咧係好特別，即係佢一個冇老師去管理嘅一個我哋社嘅活動咁樣啦。咁然之後咧，
所以所有嘢由諗 idea 啊，到服飾啊，到可能整啲寫飾啊，可能整 banner 啊，整牌啊，或者係諗 slogan 啊，諗動作啊，諗成個 run down 成個 flow 嗰啲全部都係我哋學生自己一手去包辦嘅啦。咁之後咧，我哋啦啦隊咧係會同即係我哋係分社一日，我哋社咧係好奇怪，我哋唔係一級咧有幾隻色咁樣，我哋而係隔幾級一隻色咁樣啦。咁例如我可能 Form 1啦，就會同 Form 4嘅師兄師姐咧，我哋係同一個社咁樣啦。咁所以啦啦隊就會係你會同你帶你幾屆嘅師兄師姐一齊去玩咁樣咯。之後佢哋就會將佢哋所知嘅、佢哋所識嘅，就會教俾你哋，或者係將佢哋之前佢哋師兄師姐傳承俾佢哋嘅，佢就傳承翻俾我哋咁樣咯。所以係勁好玩咯！嗰陣時啦啦隊係，即係我哋會日夜去度橋啦，會去練習啦。跟住然後當其時咧，我哋學校係規定唔可以私底下去練習嘅，即係驚我哋可能練得太晏啊，或者係點樣啦。因為始終呢個唔係一個老師管理嘅一個課活動啊嘛。咁之後，所以其實佢係禁止我哋去自己去私底下去練運動場練習嘅。我哋就會偷偷地咧去運動場度，又見到好夜，可能11點幾咁樣咧。然後我記得有一次係運動會之前，咁我哋啦啦隊咧就偷偷地去自己去練習咁樣啦。咁然之後，我哋突然間有人通風報信咧，就話唔知副校定邊個訓導主任咧嚟運動場練跑，跟住即刻我哋全部人咧即刻跑匿去嗰啲咩廁所啊，唔知咩儲物室後面啊，咁樣嗰度匿埋咗，唔俾老師發現咯，勁搞笑咯，超級搞笑！但係嗰陣時真係好開心，即係大家一班人好有心咁樣去投放時間同心機去一件事嗰度去努力。我覺得而家做緊嘢都差唔多，即係都係我哋一班偶像女生，我哋為咗自己所追求嘅嘢，我哋中意嘅嘢，咁之後我哋大家擺自己嘅時間心機上去，都係超級中意嘅事。希望到80歲都可以一直做咁熱血嘅事。我會係熱血婆婆，超級熱血嘅婆婆。中意短頭髮定長頭髮多啲？好掙扎啊！呢個問題，我成日都會，我會問兩個問題咯。我會問短頭髮定長頭髮啦，同埋問有音定冇音。因為其實我覺得各有各好睇，同埋會展現唔一樣嘅感覺咧。但係我覺得以造型方面嚟講咧，係長頭髮好睇啲，因為長頭髮你可以玩好多花臣，即係你可以電攣佢又得啦，你中意紮幾多，你紮10條辮又得啊。之後中意紮低馬尾又得，高馬尾又得，係好玩咯。我會玩長頭髮，但係長頭髮洗頭真係好攰咯，主要係吹頭就好攰。但係短頭髮咧就另外嘅感覺咯。其實我係中意短頭髮嘅，但係短頭髮嗰個可塑性太低啊，對我嚟講，可能係我唔識啊，都唔有啲手殘，唔係好識打理自己頭髮咧，就覺得短頭髮嘅話好似容易啲睇悶，冇咁多花臣可以整，所以而家我都會保持長頭髮。不過好開心，覺得個 story 可以呃到大家，超級好笑咯！因為好多人都 DM 問我啦，就話知道短頭髮啊，短頭髮都好睇喎咁樣啦。然之後唯獨是有一個人，即係我哋嘅 stylist Goran 係啦，佢就覆咗我，佢就話扮剪短咁，之後我就話你咁醒嘅，我得你一個睇得出嘅喎咁樣啦。即係佢同我講因為佢啱啱同咗我嘅髮型師食飯，我點，仲以為佢咁醒添，原來佢係啱啱同髮型師食完飯。笑死！不過好推薦英呢個髮型師，因為佢真係非常之好，我覺得佢呢個剪頭佢等你啊！佢又走咗啦〜
好啦，4點半啦，大家拜拜，多謝大家支持我哋，然之後都知道好多人會7月4號嚟支持我哋嘅 IDG The Burn，咁我哋就到時見啦，拜拜。咦？點樣走啊？咁樣，拜拜。